佛咧喺未成佛之前咧，其實咧有一世咧就係一個比丘嚟嘅。比丘即係一個法師，係一個男法師，就係叫做常不輕，係啦。咁人哋咧叫佢就叫常不輕菩薩啊。咁點解要講咧？其實咧呢個咧，我覺得好奇妙。咁點解佢係點解係無端端？原來佢係我睇咗之後，原來覺得原來佛就係常不輕菩薩啊！以前我就覺得好驚奇啦，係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其實常不輕菩薩咧好多優點嘅，就係個優點就係好有忍耐力啦。點咩叫忍辱力應該咁講？係啊，因為咧常不輕菩薩咧，其實佢供養過好多佛嘅，咁佢咧亦都咧得值咧好多佛去幫佢，係啦。咁因為咧佢成日咧係俾人輕毀，即係俾人哋泯視啊，即係俾人哋輕視，係咁講，輕視係啦，成日俾人輕視。咁佢咧就係法師嚟啦，但係咧佢成日見到咧人咧經過喺前邊啦，例如有一啲受咗戒嘅人啦，甚至一啲法師咧經過喺前邊啦，佢都好恭敬佢哋㗎，好有禮貌對佢哋。成日同人哋講其實我唔敢輕慢你，點解？因為你將來會成佛啦。咁啲人就會覺得你憑乜嘢話我將來成佛？你做乜嘢？你會亂咁講？你憑乜嘢同我受記？啲人就好輕視佢，所以咧成日就輕視佢啦，亦都好冇禮貌對佢，又用嘢掉佢啦，用啲樹枝石頭掉佢，係啦。咁佢梗係走啦，去避咗佢哋。咁一度避佢一度佢就同人講啦，我唔敢輕慢你，因為你將來會成佛。咁呢個我覺得好唔同現代你鬧我一句，我梗係鬧翻你啦，或者你掉我梗係掉翻你啦，係咪？唔係㗎喎，佢避咗之餘，避開之餘，佢仲要個心冇親恨，個心就係講我唔會輕慢你，因為點解？我知你將來會成佛。佢用呢個觀點去生存，係咁，所以咧佢就到佢咧臨終嘅時候咧，即係佢臨終嘅時候就咧有佛嚟幫佢啦，係啦，叫威音王如來佛。點樣幫佢咧？威音王如來佛咧就同佢講《妙法蓮華經》，講咗2000萬億偈啊！即係講咗好多《妙法蓮華經》嘅嘢俾佢聽，係啦。咁因為咧，我想講咧，就係因為聽咗《妙法蓮華經》啦，佢就壽命可以延長咗，同埋最重要一點就係佢六根好清淨。係啦，因為《妙法蓮華經》講到咧，其實咧讀誦啦、受持啦，《妙法蓮華經》都會咧六根會好清淨嘅。六經係邊六經咧？眼耳鼻舌身意都會好清淨，係啦。咁佢就係因為咁樣而壽命增長咗啦，而且好清淨。咁啲人咧，之前嗰啲人輕視佢嗰啲咧，就見到哇，原來你威音王如來，即係原來你聽咗《妙法蓮華經》，你就上面增長有咁多功德，跟住咧就好信佢講嘅嘢啦，係啦。呢個咧就係講緊呢個《妙法蓮華經》咧，其中一品咧就係卷六啊，就係常不輕菩薩呢個品。咁我就覺得咧就呢品咧呢卷咧就係講緊清淨六根清淨。原來有一個實體嘅歷史就話啦，原來常不輕菩薩因為《妙法蓮華經》而六根清淨，壽命得到延長，係啦。咁而第六卷其實講到咧，讀《妙法蓮華經》、受持《妙法蓮華經》咧，都會喺眼耳鼻舌身意上面都好清淨。呢個就係《妙法蓮華經》嘅其中一個段落咯。